其實咧，我哋每一次做商演咧，都冇大家想象中咁簡單嘅。譬如我哋今次咧，目的地其實係組裝。咁由於冇直航嘅關係咧，我哋需要由香港啦，坐車去深圳，跟住喺深圳先至飛徐州，仲有廈門嘅，一陣話俾大家聽。好，坐咗2個鐘頭飛機，由深圳嚟到徐州之後咧，就上車。我哋而家要坐2個鐘頭車先去到呢個組裝啦。咁啊，準備好晒，慢慢睇。啱啱唱完，本來咧就諗住而家馬上坐翻2個鐘頭車出翻去徐州嘅，咁啊但係10點幾有個約會，都係會一會先，咪就係約咗佢哋咯。曼聯對 AC 米蘭季前賽，但係你唔係唔睇下話，拜拜。